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 Daily Question 嘅系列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一條 Core Maths 好經典，但係好多同學咧好容易棘住嘅題目嘅。咁係啦，就係呢款題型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佢就俾晒 L1 同埋 L2 我哋啦。咁而亦都俾咗兩條 equations 我哋嘅。咁但係最麻煩嘅話係咩啊？就係兩條 equations 一個數字都冇。咁我哋點做咧？我哋先將 L1 同埋 L2 變翻做 y 等於 mx 加 c 先。點解要咁變啊？因為咁樣變嘅好處就係你可以好清楚咁樣知道個 slope 同埋個 y-intercept 係咩啊嘛，咁我哋就可以 determine 到啦。做呢款題型咧，我哋好容易，一定要揾3步，大家記住，一定要揾齊個 slope 啦、x-intercept 啦，同埋個 y-intercept 嘅。咁 L1 個 slope 咧就好明顯啦，就係會等於負 a 啦。咁而 L2 個 slope 咧亦都好明顯啦，就係等於負 c 嘅。OK。咁跟住再去 compare 佢兩個邊個斜啲啦，邊個 slope 大啲啦。咁當然就係 L1 個 slope 斜啲啦，咁所以就係負 A 會大過負 C 嘅。咁大家小心啲啦，記住因為兩邊都有負號啦，左邊個負號要除翻過去右邊嘅話，令到大家冇咗個負號嘅話，咁個 sign 咧大於小於咧都係要調轉嘅。咁所以咧 statement one 係啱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嚟睇下 statement two 啦，究竟 B 係咪細過 D 咧？咁當然我哋就會睇佢哋嘅 y-intercept 啦。咁 L2 嘅 y-intercept 咧就會係 D， 而 L1 嘅 y-intercept 咧就會係 B。咁因為 D 咧係喺 B 上面嘅，咁所以 D 就大過 B 啦。咁 statement two 亦都會啱啦，因為 B 亦都會細過 D 啦。好啦，最後咧就係睇下 statement three 啦。咁 statement three 當然我哋就係要用翻我哋仲未用嘅 x-intercepts 啦。咁 L1 咁我哋就當然係塞個 y 等於0入去嘅，咁我哋就有0等於負 ax 加 b 啦。咁我哋就知道 L1 個 x-intercept 咧係等於 b over a 啦。咁而 L2 個 x-intercept 咧就當然會係 d over c 啦。咁因為 d over c 咧係喺 b over a 嘅右邊，咁所以 d over c 咧係會大過 b over a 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兩邊都乘翻個 ac 俾佢啦。OK， 兩邊都乘翻個 AC 俾佢啦，咁 AD 咧我哋就會計到係大過 BC 嘅，咁所以咧3係唔啱嘅，因為佢話 AD 細過 BC。OK， 咁希望幫到大家。